經係廣告嚟㗎咯喎，係咪啊？嚇，咁梗係啦，都係你嘅內容係啲乜嘢，你嘅對象係啲乜嘛？如果你俾個需要即係隆胸嘅女士，咁佢收到之後，佢一定會記得你咯，係嘛？咁你呢個宣傳效果嘅效果可能係100%咯，係嘛？呢個係做設計嘅，佢整到好似張鎖匙咁樣，好似話佢解決一個佢仲接咗佢嘅，不過我冇嗰張相喺度。我哋做分類廣告得唔得啊？如果你做好似呢啲咁樣嘅，通常都即係冇人睇啦。咁我買30斤筍乾，打個電話，呢個可能就揾到最多反應㗎啦。又係睇你乜嘢內容，點樣，即係你嘅對象係啲乜啊？大家有冇幫襯過香港郵政寄呢個通函啊？嚇，冇幫襯嘅舉手。啊，好多人都未幫襯過啊，係咪？嗱，郵局咧，其實你諗下你點樣可以將你嘅生意去到隔離村咧？隔離村有幾多人咧？你知唔知啊？有幾多戶你知唔知啊？你可以去數係咪？其實唔使數嘅喎，郵政局係有齊嗰啲資料嘅。你走去話俾佢聽，我想寄隔離每一戶或者邊一座大廈，一座都得㗎嘅所有嘅用戶咧，我都想寄我嘅傳單俾佢，郵政局就會同你做㗎啦，9毫子一份。如果你係薄薄地一張 A4 嘅，咁如果嗰個住戶你隔離村有500戶，你咪使500大元郵費，你咪做咗嗰件事咯。當然你要睇下嗰張傳單係咪一個有內容嘅傳單啦，啱唔啱啊？好啦，網上有咩嘢免費嘅宣傳咧？電郵啦，咁電郵咧要注意好多嘢嘅。有冇人未試過用電郵去宣傳㗎？即係有人試過咯喎，啊！你哋做成行啊？攝影器材哇好高檔喎，咁有冇試過用電郵去宣傳啊？冇試過。先頭我問你又唔舉手，寫緊嘢 ，OK。有冇人試過用電郵做宣傳有效果好嘅？冇啊，效果唔好嘅咧，都冇啊，個個都唔寄電郵嘅，唔係啊嘛？電郵要點做宣傳啊？你要去買個名單，而家買名單好小心喎，可能會觸犯私隱條例喎。但係有啲人會俾佢自己個名單俾你嘅，即係嗱，即係個問題就係你收唔收集你，尤其是你本身客戶嗰啲名單啊。如果你有 friend page 有成啊，你寄俾啲 friend 嚇，你除咗 Facebook 啊諸如此類之外，你仲可以 tailor-make 嘅喎，因為電郵你可以點咧？Dear Mr. Im， 因為我哋發覺你係一個幸運嘅客戶，所以咧我哋想送200蚊嘅呢個鮑魚俾你食。不過你要同時間咧，即係揾夠4個朋友嚇，嗰4個朋友咧我哋就唔會送俾佢噶啦。咁都得嘅喎，即係個內容係啲乜啫？咁但係即係電郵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宣傳工具，唔使錢噶嘛。但係咁喎，你又諗住，咦？我有好多客嘅喎，我有2000個客，或者係我會有個名單，有10000個客嘅，我自己寄出電郵得唔得啊？得，不過佢哋唔會收到咯。
點解咧？所有大量寄出嘅電郵咧 ，Yahoo 啊、Google 啊等等咧就會同你 block 咗佢噶啦，就你嗰個 IP 地址啊，即係你嗰個電腦嘅地址咧，分分鐘咧都仲會俾人哋以後你寄出大量嘢咧，都可能係 block 咗佢，當你係 spam 噶啦。spam 大家知啦嚇，即係呢啲係垃圾郵件咁所以咧，通常有啲公司咧就專做呢啲生意嘅。咁有啲電訊公司咧，尤其是咧，我唔好介紹邊一間啦。咁佢哋咧就會係有啲幫你點樣利用呢個電郵時常咁寄出去都冇問題嘅解決方案嘅。E-newsletter 本小利大，扮專家。如果你需要扮專家嘅，譬如佢哋發明即係引入呢個即係西班牙式嗰啲鬥牛裝嘅，咁佢可能即係影兩張啲咁嘅相咧，就去俾佢嗰啲客戶知得到，咁佢做個 newsletter， 用 email 嘅方式寄出去，咁又可以吸引得到啦。跟住呢啲我唔詳細講啦。跟住有好多social media 嘅嘢，大家其實 Facebook 咧嚟到做專業嘅話咧，就大家都做到好多啦。咁同埋咧，就好多時候咧 ，Facebook 咧可以做 tab 嘅。不過你自己唔做啦，你要揾公司同你做咧，就好似一個網頁咁，你可以將自己個網頁咧放咗喺 Facebook 嗰度都得㗎。咁就我估大家有邊位係有網頁㗎？除咗做時裝嗰位之外，你做食行啊？地產代理。地產代理，哇！你網頁有冇可以網上睇樓呢個咁嘅服務咧？冇咁嘅需要係咪？亦都昂貴啊！喺個，我又想問啦，如果你做個網頁，你期望啲乜嘢嘢咧？期望你嘅讀者睇到啲乜啊？咪收到啲客同埋公司形象咯，知道你有咩產品可以賣咯。即係睇下有冇放盤啊、賣盤嘅啫喎。有冇效咧？有效。有效喎。OK， 有冇其他嘅經驗啊？如果你成日嗰件嘢唔變嘅，喺做網頁或者係 Facebook 或者係咩嘅時候咧，個原則就係時常要有嘢睇，時常有嘢變通常最好就一兩 day 就轉一轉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係即係啲人至多嚟一次嘅啫，跟住就唔會再嚟噶啦，因為冇嘢睇啊嘛。要有新嘅內容，佢哋先會嚟。好啦 ，blog 亦都一樣啊。blog 我諗就少啲人做啦，會唔會啊？有邊位老細有做 blog 㗎？冇，唔講咁多啦。有做呢個流動電話廣告嘅咧？流動電話廣告好難做啊！有冇聽過本地化嘅流動電話廣告啊？本地化嘅意思咧就係去到你個鋪頭附近，或者去到嗰個區嘅時候，佢會 send 一條 SMS 俾佢，send 條短信俾佢，話俾佢知你間鋪有啲咩嘢。不過我聽講，除非嗰樣嘢特別好吸引、好特別，否則嘅話都個效果唔算係太高嘅。不過都唔平㗎，因為每 send 一條短信由即係5毫子去到5蚊都有嘅。要有人 send 啊嘛，要有人先揾到嗰啲人去邊啊嘛，先揾到嗰啲你要求嘅人啊。因為你可以要求直情係男性啊，呢個幾多歲啊，呢個佢嚟到譬如係尖沙咀區行到入海運大廈啦，你就逼佢啦，咁都得㗎。咁啊睇你個要求啦，要求越高啊，梗係收費越高啦。好啦。非媒體
大家我相信都有做啦啩。示範場、演講會、呢個展銷會有冇做過啊？領匯有冇提供啲咁嘅場地啊？點解大家唔做咧？髮型屋可能唔使做啦，其實髮型屋都有計做㗎，有得諗㗎，因為你去做一啲嗱，例如咩嘢咧？例如係你揾個 model 即場喺度喺個譬如領匯一個商場裏邊個中心位置，你即刻揾個大師啊 Ben 哥咁嚇，咁啊嚟同佢即刻梳個好潮嘅髮型，咁跟住咧就揾個攝影機影住，然後咧就喺個熒幕嗰度播出嚟，咁咪聚一紮人喺度睇咯。嗰啲人對你嗰個鋪頭嘅形象咪即刻提升咯，係嘛？咁所費有限啫，最貴可能係領匯嗰個咯，或者個無特別咯，係嘛？領匯租金啊咁啦嚇，咁。呢一啲嘢咧，估唔到喎！呢一類咁樣嘅公關活動咧，譬如展覽啊咁樣啦嚇，有35樣嘢嘅喎，35樣啊！有書啦，可以做書啦，可以做你做一個節日出嚟啦，可以做呢個午餐會啦，可以即係做呢個新聞稿啦，記者會啦，甚至乎做呢個調查啦，做呢個 road show 啦，做呢個即係開放日啦，諸如此類，好多嘢可以諗嘅。咁當然唔係話樣嘢都會適合晒大家嘅喺某一個時候嘅需要啦。嗱。呢啲好簡單嘅嘢，525萬簽名互聖火，咁你喺網上喺 forum 啊等等嘅嘢咧，去搞一個咁嘅活動，搞一個咁嘅運動，尤其是幾年前係特別 work 嘅，而家漸漸即係太多咧，交喺度冇乜人去睬你㗎，咁啊嗰陣時咧就話奧運嘅時候啊，即係08年啦嚇，咁喺自己個名前面咧加個心啊咁樣，喺嗰啲 MSN 啊嗰度啊，而家已經唔興啦 MSN。好啦，咁就呢個都促銷，我想提一提啦。大家知唔知咩叫做促銷啊？促銷就係即係以特別嘅價錢去吸引啲人咧，即時決定嚟到購買你嘅嘢嚇。咁例如果服裝行業嘅，可能話係即係清倉大減價、1折起啊嗰啲啦。茶餐廳請你飲杯奶茶啊，請你食件多士啊咁咯。其實茶餐廳係一個行業咧，係甚少做 promotion， 而其實好多嘢佢個推廣方法啊嗰啲咁嘅嘢咧，係好值得可以諗嘅。好多嘢可以諗咧，係即係好簡單。譬如下午茶時間通常都坐唔滿嘅，佢點可以令佢坐滿咧？你要諗下係咩嘢咧？好似我最初講一樣啦。你要諗下，我如果想坐滿我個茶餐廳嘅下午茶時間嘅，我要做啲乜嘢嘢？我嘅對象係啲咩人？如果我啲對象係老人家嘅，因為嗰個時間只有老人家先得閒嘅話咧，我希望佢哋每人消費15蚊啫。譬如咁講咁我係咪做一個特別嘅茶餐？而嗰一樣嘢係好啱年紀大嘅朋友去食嘅個多士咧力特別腍嘅特別軟滑可口嘅豆腐嚟嘅，咁啱老人家食咯價錢啱同埋係可能係話，因為只係俾呢個村嘅居民
嘅啫。咁其實一個茶餐廳你都係為自己人個啫，一般嚟講，咁已經你哋如果要諗一個計劃嘅話咧，通常你就要諗下我嘅對象係啲乜嘢，我希望佢哋做到啲乜嘢，然後我用咩方法去做，跟住就係要諗一條橋咧啱佢哋嘅，佢哋特別中意可能係陪埋個未返學嘅孫仔一齊落嚟食嘅喎，可能咁啊嘛。咁有咩辦法啊？唔係凡係下午茶時間，你帶個孫嘅，個孫可以免費食飲杯茶咯，或者食件餅，或者俾啲公仔餅佢食咯，係咪啊？呢啲通常傳統嘅生意咧就好少諗嘅，但係今時今日你咁多競爭對手，先頭所講嘅，要唔要諗下？幾大都要啦。所以咧，只要大家嘅創意係夠嘅話咧，創意係多嘅話咧，你就自不然咧係會即係攞到更多嘅生意。最後一節咧叫做避免昂貴嘅錯誤。第一，你要盡量知道你個客係邊個。阿 Ben 哥就好似好知道啊。咁就同佢哋傾多啲偈，其實有好多資料咧係話到俾你知嘅。時常同客聯繫咧，意思就係、譬如嗰個客係做染頭髮或者剪頭髮都係啦，通常幾耐要剪一次啊？6個至8個禮拜啦，我。咁你哋有冇打電話提一提佢？喂，你即係落嚟收心佢咯喎！如果佢嗰陣時落嚟嘅話，或者你喺你嘅指定時間落嚟嘅話，你俾個優惠佢得唔得啊？但係有冇用咧？冇用喎，因為佢可能係翻工嘅，咁啊冇得優惠啦，係嘛？翻工嗰啲通常喺你最忙嘅時間佢先會落嚟嘅，係嘛？係咯。咁你諗第二樣啦嘛？有咩第二樣諗咧？有咩第二樣諗咧？你都係髮型喎，叫佢唔單止淨係洗頭剪髮啦，梗係又染又電又做啲咩做？又焗油，做咩啊 ？highlight 乜都做齊啦，跟住最好1800蚊嗰張單啦，係咪啊？我都係咁諗。咁你同客人多啲聯繫啦，你起碼會走咗佢啊嘛。好啦，呢一樣嘢叫數據庫營銷。你有冇問過客留低個電郵啊？嗱，我哋咧每個月咧都會有啲抽獎啊，有啲髮型嗰啲洗髮水送嘅。咁咧每個月咧我哋就送俾10個客，你留低電郵咧，我哋同你抽獎，咁得唔得啊？嚇，電郵使唔使錢啊？如果佢俾你嘅話唔使啦，嚇佢同意啦，跟住你send 嗰幾廿個客，或者通常幾多個客好咧？200個客咁樣，你分開切嚟 send 咯，咁你唔會俾人哋當 spam 咯，嚇分開每10封10封咁 send 咯，嚇咁你咪能夠同佢維持咗關係，又提到佢，喂你好嚟剪好喎，咁啊即刻可以做啦。呢個都係最基本嘅，就係如果要個客肯翻轉頭嘅，一定係要有個好嘅服務啦。我去洗衫嗰間鋪頭啊，我叫佢早晨去做咩啊？洗衫係嘛？咁我真係唔係幾想俾佢洗嘅。不過我又 cheap，我貪平，佢最平。咁於是我就次次見到早晨洗衫啊！咁我而家都係繼續，我於是喺我內心裏邊咧就繼續找尋更，即係比較有人會話翻，叫翻我叫佢早晨佢會反應嘅鋪頭咯。咁呢個都好正常啦，係嘛？咁但係你啲員工係咪咁樣諗咧？呢個咧就要第2堂先可以講啦。我哋得個零鐘頭，我而家都差唔多要埋尾啦，係嘛？咁梗係啦，時間
時間飛快啊！我講咗1個鐘頭零5分鐘啦，而家嗱，我會好建議大家咧，買啲 marketing 嘅書睇下。乜嘢叫 marketing 咧 ？marketing 唔係淨係講推廣嘅 ，marketing 講產品定價，做咩？銷售渠道，銷售渠道可以網上可以網下噶嘛，同埋推廣。跟住如果你係有服務嘅咧，包括咗人員，即係你嘅員工啦，過程同埋你嘅場地，7樣嘢嘅，7樣嘢咧用個 P 字頭開始嘅。不過今日唔好講嗰啲啦，但係咧你學少少 marketing 嘅嘢咧 ，marketing 就係一個做生意嘅策略。咁你知道下咧，完全會幫助你諗得更好，去無論推廣，無論你嘅生意。當然係歡迎你去書局買我嗰本書啦。呢個係我嘅電郵，喺你哋嘅 handout 嗰處會有啦。亦都歡迎你打電話。如果你係打電話俾我嘅，唔該你即係報上名來，話俾我聽。喺領會度聽過你嘅講嘢，咁想請我食飯，咁我就通常有飯食咧，我就會醒神啲，我就會好留心咁聽你講嘢。咁就呢個亦都係我可以保持大家聯繫嘅方法。另外咧，我又今日帶咗